咁港車北上咧，仍然係一個好熱門嘅去大陸嘅方法啊，亦都真係好方便嘅。咁去珠海嗰邊咧，好多朋友咧都有去過橫琴呢個地方嘅。咁中間有一啲旅遊景點啦，譬如話係長隆啦，同埋創新坊啦，仲有其他啲地方咁樣。咁所以好多人都會入去橫琴呢個地方嘅。咁但係咧，橫琴呢個地方喺今年3月1號之後咧，就有個新嘅措施做咗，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喎？好啦，睇之前咧，大家一陣間睇完之後幫下手去做個 subscription 同埋 like 下套片。如果有啲咩 comment 嘅，可以俾下我，好冇？好啦，橫琴呢個地方咧，其實正式個名咧叫橫琴粵澳深度合作區。咁其實咧，喺3月1號開始咧，有一個叫一線放開二線管住嘅措施，就叫做咧封咗關喎。咁封關係咩意思咧？係咪代表唔可以入去咧？咁其實咧就唔係嘅。咁因為咧佢做咗一個咧方便翻澳門嗰方面嘅過關同埋啲稅務嘅措施啊。咁所以咧係入去橫琴嗰度咧係需要咧係有一啲申報咧。係可能要做翻咧，去方便翻我哋去進出呢個地方嘅。咁咩叫一線放開二線管住咧？就係話一線個關咧，其實就係由澳門過去橫琴嗰個關就叫一線關。二線關咧，即係話由橫琴呢個島出翻去內地其他地方嘅咧，嗰啲就叫做二線關。成個措施對於港車北上嘅香港人有冇好大影響咧？其實係冇乜大影響嘅，因為最主要咧都係針對翻由一線同埋二線之間嘅人員同埋貨物嘅交流嘅稅收上面嘅一啲管制嘅啫，係啦。咁我哋因為通常都係經二線入去橫琴裏邊啦，亦都有經由二線咧出翻嚟嘅。咁而喺國內裏邊買嘅物品咧，因為已經係完稅啦，而你帶經物品已經係過咗關㗎啦。咁所以咧成個程序上面咧係冇影響嘅。咁但係喺個措施之下，咁進出橫琴嗰方面有冇啲咩特別嘢需要去做啊？咁樣都有嘅因為由橫琴二線關入去，由珠海經二線關入去橫琴裏邊咧，其實係冇限制嘅。但係由橫琴經唔同嘅地方、唔同嘅一啲接駁點啦，出翻嚟國內其他地方嘅時候咧，就有需要咧做一啲嘅申報啦，係啦。咁而申報嘅程序咧，一陣間可以睇下點樣去做嗰個申報啦。我諗最方便嘅咧就係用翻微信裏邊嘅小程式啦，就叫琴澳口岸通，琴澳口岸通。好，喺微信裏邊咧就 search 翻琴澳口岸通，入咗小程序裏邊咧就見到上邊係一線，下邊二線嘅。咁我哋揀翻二線個 icon 就得啦。咁用國內小程序嗰啲朋友都用到慣㗎啦，都係要咧入翻個電話號碼，跟住攞翻個認證碼輸入翻咧去認證翻你個電話號碼先嘅。係啦，咁佢會俾翻個短信過嚟，咁你入翻個認證碼入去啦，做翻個認證先，咁就 OK 嘅啦。跟住佢又會跳翻出去啱啱一線二線嗰個版面嗰度嘅咯噃。跟住你再允許佢啦，即係撳完嗰個二線嘅 icon 就再允許佢，咁佢就要同你做一個人臉辨識嘅程序嘅。好啦，呢度咧就要入翻一啲個人嘅資料入去啦。咁你慢慢入就唔好入錯啦。證件就梗係揀翻港澳居民通行證啦。跟住佢就要你允許佢做嗰個證件認證嘅，係啦。咁大致上咧都係要去確認翻一啲嘢啦。咁跟住就會駁去另一個 system 嗰度咧，就會根據翻你之前曾經做過一啲嘅人臉辨證咧，佢就會去開始做呢個程序㗎啦。
又係好熟悉嘅環境啦。咁又係將你俊俏或者美麗嘅臉孔擺入去個圓圈裏邊，跟住做下啲擘下口、眨下眼確定你唔係人工機械人啦。咁跟住佢就會去認證，亦都會通過噶啦。跟住橫琴裏邊呢啲地方呢，都有佢哋自己嘅 QR code，其實你到時可以睇咗 QR code 之後呢，喺度做一個掃描，再入資料，車牌號碼呢，留意撳翻 keyboard 裏邊嗰個 ABC 呢，可以入翻你香港嗰個車牌，輸入遞交就 OK。點樣確認係完成呢？你會收到2條短信。咁我個頻道 N3R 咧都係會繼續致力於去揾唔同嘅資訊俾大家，係關於港車北上或者國內嘅旅遊啊，或者其他地方嘅旅遊嘅。如果你覺得我頻道幫到大家嘅，希望大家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 下，唔該晒。